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ren 啦。咁我哋咧先提一睇我哋究竟咩係氧化壓力啦。大家可能都會有類似聽過一啲 terms 係氧化壓力啊、抗氧化、自由基啊，可能大家都好成日聽到，但係未必真係好全面知道佢對我哋身體係啲咩嚟啦。咁首先，如果我哋知道氧化壓力咧，我哋會由一個自由基去理解啦。自由基可能成日大家會聽得比較多，會係喺啲護膚品啊嘅一啲 training 啊、皮膚啊啲肌膚嘅 training，成日聽到咩自由基。咁但係其實佢真正係一啲咩嚟咧？咁其實係我哋身體入邊嘅一啲原子啦，你就會原子入邊咧，其實佢係一啲電子嚟嘅。咁電子咧，一個最穩定嘅狀態咧，佢哋一定係一對一對咧，佢哋喺我哋身體咧先係一個最穩定嘅狀態嚟嘅。咁自由基咧就係一個原子喺一個唔穩定嘅狀態之下，就係因為佢有其中一對咧係少咗一粒嘅，佢單數嘅電子，咁所以咧佢就會做咗一個不穩定性喺度。咁其實自由基咧，你無論你覺得幾健康啦，你個人都會自己身體會有產生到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身體入邊有一個新陳代謝啦。無論你可能食嘢，你只係將啲嘢食轉化為你嘅力量啊、你嘅能量啦，都已經係會有一個自由基嘅產生㗎啦。咁所以無論你係食得幾 clean 幾健康咧，你嘅身體自然係會有產生呢樣嘢嘅。咁再者咧，就係你一啲免疫嘅反應啦，可能你病啊嗰一啲咧都會有自由基嘅產生啦。能量轉換又會有啦。再加上咧，我哋生活㗎嘛，咁我哋一定有啲外在環境因素嘅。已經係避免唔到嘅一啲紫外線啦，或者空氣污染啊，呢啲咧都係會令到我哋身體咧入邊會產生呢啲大量嘅自由基啦。咁有一啲可控㗎啦，咁可能食煙啊，或者你工作壓力啊、學業壓力啊，或者你食嘢方面可能真係中意食煎炸嘢或者罐頭嘢嘅呢啲，全部都係一啲外在環境因素咧，會令我哋身體咧產生更加多嘅自由基。咁當你嘅自由基過量啦，喺個身體入邊唔 balance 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我哋身體咧有一個氧化壓力啦，我哋叫做。咁呢個就係見到啦一啲自由基啦。咁其實就係頭先其實Sabrina 嗰個 PPT 都有。咁呢度就係一對呢啲見到。咁呢個單丁咗一粒嘅電子咁樣，呢個圖咧就係我哋一個自由基嘅圖嚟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哋每日身體入邊每個細胞都會有差唔多起碼10000次嘅一個自由基嘅攻擊啦。咁所以咧抗氧化對付我哋嘅自由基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好簡單，成日都會見到啦。呢個蘋果切開，大家都知道你唔去理佢嘅話，佢就會變黃啦，好似生鏽咁樣啦。呢個就係一個好肉眼容易理解到嘅一個叫做氧化嘅過程嚟嘅。咁佢變黃咗之後，就已經就係氧化作用啦，令到佢嗰個細胞有反應，就會產生一啲我哋叫做好似生鏽咁樣嘅損傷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呢個就睇到啦。咁其實自由基點樣係有嗰個氧化壓力咧？咁頭先講到自由基佢係單數嘅電子啊嘛，咁佢不穩定性嘅時候，佢想令到自己好 stable，咁佢嗰粒單丁嘅電子佢想 pair up 嘅話，佢會點咧？佢會搶隔離嘅電子嘅，咁佢搶咗隔離嗰個，咁就令到隔離嗰啲周圍嘅變咗做不穩定性嘅一個分子啦。咁所以咧，慢慢你個身體如果消化唔到嘅話咧，咁就會令到你個身體嗰個氧化壓力咧就會一路咁樣增加啦。咁就其實一個變咗連鎖嘅反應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你一路累積嘅話咧，咁就會對一啲細胞嘅損害啦，甚至衰老嘅過程啊，或者嗰啲症狀都會慢慢去加速啦，甚至去健康嗰方面咧都會有好多嘅影響啦。去到 DNA 啊細胞嘅層面咧都會有影響嘅。咁呢度就係提翻啦，我哋所以好簡單去理解就係冇咗嗰個平衡點啦。你入邊身體入邊嘅嗰個自由基啦，同埋抗氧化物之間咧，佢唔 balance 嘅話咧，我哋身體就會製造到呢個氧化壓力。咁氧化壓力就會損害我哋嘅細胞啦，令到我哋身體會加速老化啦，甚至有各種嘅健康問題啦。咁所以我哋其實就算你真係食得好健康，我真係每日都食得好乾淨啊，做好多運動啊，早睡早起啊，但係其實我哋都需要面對我哋呢個身體入邊內部嘅一啲氧化壓力啦，令到我哋會可以處理得到啦。所以我哋抗氧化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呢度見到咧，已經係基本上 mark 晒咧，你身體由內到外其實都需要做到抗氧化嘅。